傾新生系列，細說商學。Helen 啊，我知道維特健靈嘅產品就真係行銷世界㗎啦。咁你哋不同嘅市場有冇不同嘅市場銷售嘅策略嘅咧？有㗎，譬如香港咁咧，我哋主要做零售啦，我哋自己有零售點啦，亦都喺連鎖店度賣啦。咁就喺新加坡都係一樣，但係咧喺日本我哋係做直銷嘅。咁我哋喺中國大陸都係暫時做零售，但係將來可能都會轉直銷。喺西班牙咧，我哋係賣俾醫生嘅，醫生咧就寫個處方，然後佢哋咧就落去藥房度買。英國咧就網購一半，零售一半。市面上真係好多保健產品係啊，嗰競爭好劇烈。你哋點可以突圍而出咧？第一，我哋創辦人咧，咁我哋兩個都有中西醫學專業嘅背景啦。第二咧，我哋係用 PICS GMP 嘅咁嘅標準嚟製我哋嘅健康產品，好似我哋嘅產品五色靈芝咁樣啦。我哋由原材料進廠一路到個產品出廠咧，我係一共做咗150幾次嘅測試嘅。咁第三，我哋有龐大嘅團隊，我哋全間公司有500幾個人，500幾個小醫生嚟照顧你一個人喎。咁當然我哋營銷咧都會得做嘅，我哋亦都請好多代言人啦。其實你個打造嗰個品牌嗰個功夫都落咗唔少啊。係啊，都落咗唔少。可唔可以分享下咧？第一要人哋認識你啲產品啦，咁第二咧你要宣傳啦，宣傳我哋都做好多嘅，無論電視啊、線上線下啊咁樣。咁同埋最緊要都係口碑。我嗰啲客人咧，其實就係我最好嘅代言人嚟嘅，冇錯。因為佢哋咧食咗之後，佢會介紹俾第二個人。咁有時一個介紹一個，一個介紹一個咧，咁我哋變咗咧就做咗一個品牌出嚟。記得訂閱、點讚同埋 share 超毅理想頻道。